trying to draw another foul, and it goes in. Oh, Steph Curry with a circus shot and the foul. It's one of the most incredible and ones you'll ever see. It's the second time a big guy switched off to Curry and is then trying to contest. You need to stay on the. 大家好，歡迎嚟收看我貝貝嘅 NBA 2K Mobile 嘅遊戲轉播台。咁呢個係我嘅視角啦。然後呢，我呢就喺度玩 NBA 2K Mobile， 所以我係近排冇拍片嘅。但係呢排就掛住玩呢個就唔記得拍片啦。咁我今日就用呢個 NBA 2K Mobile 台遊戲轉播，就講俾大家知我哋 NBA 呢勇士隊，我哋一直呢個系列都係勇士隊㗎啦，即係 GS Golden State， 即係 Stephen Curry 嘅戰隊。OK， 而家一開始見到呢度錦標賽啦，而家打緊決賽。我上一場比賽就贏咗，第二場第一節以7-0嘅巨大優勢去壓呢個嘅戰隊。我哋嘅簡稱係 GS 啦，對面係 DEN。咁我哋又玩本節啦。你見到佢哋全名叫 DENV Denver。我哋係 Golden State， 戰力咧係702.5K， 對面咧係200.0K 啫。OK， 首先我哋出場嘅係對面要我哋係用緊迫性去防守對面嘅，你見到啦。OK， 又攞咗波之後攞個快攻。OK。冇人乜我就射 ，OK 入咗啦。由而家個趨勢係9-0嘅，我哋係領先9分。出咗界截斷之後，然後佢哋剩翻17秒進攻時間啦，所以我哋要使用緊迫性嘅防守方法嘅，唔係緊迫性，係寬鬆性。要到10秒先緊迫性。寬鬆性。OK， 緊迫性啦，因為佢上籃，所以緊迫性。OK， 傳波。退後切步3分入。OK， 而家剩翻55秒，佢哋進攻時間剩間11秒，所以我哋有預留空間俾我哋打嘅。嗱，你見到啦，佢哋10秒 ，OK 緊迫性防守，09秒緊迫性防守，唔好俾佢哋成功打到一個入籃2分啦，2分輕鬆上籃。又就緊迫性防守，你見到我喺度防守係長勝嘅，就你 OK， 俾佢哋入咗2分，我哋個防守有漏洞 ，OK， 大灌籃攞下2分，呢個係我哋全隊最少戰力嘅，冇人幫我射3啦，炒粉，然後就俾佢哋攞咗啦。OK， 然後呢邊就 OK 開返 OK， 然後撩到波。由緊迫性防守 ，OK， 呢節完咗啦。我哋係打出同上次一樣啦，都係7分，但係今次俾佢哋入咗1球上籃，所以冇得壓制性啦。我哋嘅
我哋嘅分數係佢哋嘅7倍，係見到我14.62。OK， 而家有2分鐘24秒，而家佢哋從底線開波，佢哋唔選擇打快攻，所以我哋會，所以我哋選擇咁樣緊逼成防守轉防。OK， 佢哋唔入，我哋打一個快攻。哦，冇人 mark 我，但係呢球係插板炒粉嘅，有你見到 OK， 緊逼成，所以見到啦，你見到啦，由佢呢個射2分上籃就唔入啦，然後呢球就入咗。一個後岸嘅禁區射波，然後我撩走佢，點知就係出咗界啦。好，然後咧就 OK， 然後咧咁就咁樣啦，又 OK。然後你見到我咁樣撩狗佢嘅，所以佢係冇人 mark 我。OK， 呢球入啦。OK，NBA 轉播台，侵人犯規，因為我 double click 咗個抄字。所以係侵人犯規，佢哋就邊線開波。然後而家剩翻40秒，佢哋有15秒嘅進攻時間。OK， 而家就俾佢哋入咗，啱啱就有少少問題，所以緊逼唔到防守。然後呢邊2分投入。如果有退後啲咧，就應該可以入3分㗎啦。但我哋唔播，而家應該係冇充足時間俾我哋去打快攻㗎啦。如果佢哋耗晒呢10幾秒 ，OK 10秒，但係而家執到波可以打快攻 ，OK 又成功攞低2分啦。OK， 我哋會離場緊逼性防守。佢 OK， 射3分，炒咗粉。OK， 由今場咧，我哋係比上場咧個得分係高1分嘅，而佢哋都係冇變過，都係凄慘嘅。然後我哋應該係高佢4又1/2倍啦。我哋開波，唔入，插板球，插板，由呢邊就緊逼性防守啦，包夾，又有個人肯定空嘅，所以我哋而家抹住佢 ，OK， 睇嚟打唔到快攻㗎啦。只可佢哋就 OK， 咁如果見到綠色咧就入硬㗎啦，個球，似乎你係3分定2分啦。然後咧就緊逼成防守，見到，然後佢哋射波嗰陣時就炒粉啦，然後到我哋。然後我哋係失誤嘅，啱啱俾佢哋防守住，又拉唔到起身上籃。又而家佢哋有20秒嘅進攻時間，而家剩翻唔到1分鐘。
OK， 前面咁逼性防守，然後前面都係，然後就好似有少少卡頓咗啦。然後而家炒緊，又即刻打個快攻出嚟。佢哋有人防守，所以好難入到。又應該係俾我哋充足時間去進攻嘅。如果佢好晒嘅話，都有可能係11、12秒啦。佢想好晒 OK， 包夾，因為佢一定要射㗎啦。24秒進攻為例，又就到我哋底線開波。由底線開波嗰陣時，一攞到波咧，仲未計嘅，要傳到出場內咧先計嘅。同埋幾好係邊線開波，咁就可以又入咗3分。OK， 包夾，因為佢一定要射㗎啦。如果佢選擇傳嘅話咧，咁就係冇充足嘅時間準備射嘅。由我哋打出咗壓制性嘅5-0，又最高結算嘅係27-4。OK， 最後打出嘅係27-4嘅壓制性5-0。OK， 我係 NBA 2K Mobile 轉播台，咁係咁先啦，下期見，拜拜。